唔該晒，thank you。嘿。啊死火冇路嚟啊！誒，後邊同一架單車喎，冇落嚟啊！冇聽到聲啊，係嘛？唔緊要啊，你聽到聲嘅話，我哋可以學住你，唔緊要，你唔好緊張就得啦嚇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邊度單啊？大級嗰啲咯。前邊單定後邊單啊？唔係前邊單定後邊單？跳啊咁啊！你應該就係後邊呢支啦，後邊嗰支尾陣啊，呢支尾陣唔知喺邊度救我都唔知，呢支尾陣唔知喺邊度救我就唔清楚啦。係個頭跳得好勁喎！頭唔應該一定冇啲頭先咁勁啦。總之落最尾嗰支大級啊，跳到我頭都喐埋啊！跳即係話後邊快啦。即係我個頭都係咁樣。係啊係啊係頭。你又話開到最盡咯，好似。哇！嗰啲大級唔敢落啊，落到咧頭都搖啊！呢支尾陣我唔識教啊，唔知點喐啊！呢啲山方我唔識喐啊。冇啊，唔使啦，有。你總言之，你或者叫阿順一陣都去到叫順烈寶同你教到中間嗰度就得啦，叫佢同你教喺中間度就得啦。哇！嗰啲大級啊，彈到我個頭咁樣。冇啊！我依家冇我啲好似平路咁樣啦，你啊。咁樣喎，我個頭。係啊，你如果你嗰個避震教得唔好，頭係咁嚇。你叫啊，你阿文同我順烈寶買架車，係你叫佢同你叫佢同你教喺中間度就得啦。呢支我唔識教啊，唔知點教啊？呢總言之，你教喺中間度就得啦，就夠啦。阿姐，單車，係唔該你，唔該晒。但係你唔好你落呢樓梯你要頭掣你都掂少少，你唔好淨係攣尾掣啊！你攣尾掣都話好蹬啊！你啊，你頭掣要掂少少啊，要拖住落啊！冇可能啦你啊！佢你嗰個叫做咩教得唔好啊！加油！去！好犀利啊！犀利去！哇！加油！呢架車佢哋話好好咯喎，87。唔係啊！你嗰啲陣教得唔好啊！你佢叫阿順烈寶同你教喺中間度啊！嗰個尾陣，你同佢講話好蹬就得啦。落樓梯應該喺後邊啊，前邊應該就唔會啦。行入邊，唔好行出邊，有冇跌咗落去啊？
唉，後邊單車唔該晒嚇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好意思嚇。唉，抽牌鞋啊！哎呀，趁依家冇人啊，二傑食緊飯啊！有冇啊？冇啦。你覺唔覺得佢甩腳啦？覺唔覺佢唔會甩腳啦？啊，覺得佢甩腳嘅話就係後邊快得滯啊，個尾泵快得滯啊。係啊，後邊尾泵快得滯啊！呢嘅，但係後邊嗰個尾泵唔知點救，我唔識啊。唔使啊，推到過去啊！你慢慢清佢，清到過去啊！係啊，係啊，清到清到。應該跟佢行下嘅。啲綠呢度你都好快啊，綠呢啲都好快啊。